以咧，大家就可以諗下點解年頭嘅時候咧，我哋呢個屋苑都仲係做緊580萬，但係去到半年後嘅今日，啲業主而家反價反到去620萬啦。各位優專嘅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Apple 啊。上一集 Hadley 咧同大家拆解咗荃灣嘅新樓盤盈進，大戰呢個沙田嘅第一城，咁證明咗地理同質素係一場殘酷嘅對決啊！今日我哋將個戰線拉過嚟屯門，好多上車客啊，最近呢就及住咗2030年即將落成嘅屯門南延線第16區嘅站，即係泳池站啊！咁而家2026年啦，距離通車仲有4年喎，咁好多業主會借住呢個消息心紅反價啦，咁之後作為買家啦，又覺得買入去咧就可以食正呢個基建嘅水尾。咁作為處理融資嘅前線啦，我今日用最真實嘅成交數據，同大家實地咁樣去睇3個好極端嘅上車盤。咁咧就會睇呢個420萬嘅兩房風景園，同埋620萬兩房嘅海甸軒。最後我會帶大家去睇600萬嘅一房加士多房嘅裕海灣。睇下呢4年嘅空窗期，你究竟係買緊升值潛力啊，定係買緊呢個隱藏負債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第一個屋苑風景園啦。咁我哋見到啦，430萬兩房嘅風景園，上車客一聽到哇430萬，咁即係如果9成按揭43萬首期，咁都好輕鬆喎。但係大家可以 update 翻個數據喎，風景園1990年入伙，到而家已經36年樓齡啦。咁屋宇署就規定咗樓齡超過30年咧就要強制驗樓嘅。咁所以呢一類型嘅屋苑咧，隨時係會收到 order 要做大維修。咁每一戶閒閒地都要至少夾翻5至10萬蚊嘅。咁如果我哋去銀行做按揭嗰陣啦，咁銀行係唔會借埋呢筆維修費俾你嘅。咁所以呢筆錢咧，你要硬生生咁樣攞出嚟嘅，所以就會變成一個隱形嘅成本。咁我哋再睇翻市場嘅成交啦，喺2026年嘅5月底啊，一間339尺嘅兩房單位係成交緊396萬，尺價係11000蚊啊。咁而家業主開價就430萬，咁即係話如果你一入場就已經硬食呢5到10% 嘅溢價咯。咁加上樓齡都36年啦，咁喺長洲入邊嘅嗰啲水喉電線咧，分分鐘都可能要更換或者維修啊。咁呢一筆都係講緊一個涉及幾十萬好大嘅金錢啦。所以咧，如果買二手舊樓嘅話，要留意翻啊，我哋嘅現金流咧有可能隨時會扭乾塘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風景園嘅第2個單位睇一睇先。咁我哋而家上到風景園嚟，呢度一個兩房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實用面積咧就342尺，咁咧業主叫價就410萬。咁而家我帶你哋睇一睇呢個單位先。咁我哋而家睇翻門口嗰個玄關位啦，咁入到嚟呢度擺咗個鞋櫃。咁呢度呢個廳呢，嗰個間隔可能比較難用啲，因為大家會見到啲房門啊、廚房門、廁所門全部對住個廳啊，咁所以擺位上面呢，可能呢要有技巧少少啦。但係我覺得啦，如果而家現時用400幾萬可以買到一個兩房，未來仲有個地鐵站，咁其實呢個屋苑都有一個好大嘅優勢。咁好啦，我哋參觀翻呢個單位啦。咁佢廁所業主咧就重新裝修咗嘅，咁所以咧如果買呢一間嘅話，可以慳翻嗰啲裝修成本。咁我哋再望翻2間房啦。咁就擺床同衣櫃都闊落嘅，係足夠嘅。咁行翻出窗嗰邊啦，咁其實咧係望翻開揚嘅屯門市景。咁我哋再睇翻另一個睡房啦，咁都一樣嘅，擺床同衣櫃係絕對足夠嘅啲位。咁之後行翻去窗口呢度望下個景觀啦，咁都係一個開揚嘅城市景觀。咁參觀翻呢個廚房啦，咁業主咧都係重新裝修咗嘅。咁咧如果呢個單位咧廚房廁所嗰邊可以慳翻好多裝修嘅成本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即將去第2個屋苑，我哋參觀呢個620萬兩房嘅海甸軒啊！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啦，海甸軒嘅外表外形啦，咁呢個就係一座嘅大堂。我哋而家上到嚟16樓，咁大家可以參觀翻呢個電梯大堂，咁我覺得都保養得唔錯。咁我哋而家入屋參觀一下啦。我而家帶大家嚟到海甸軒嘅一個兩房單位啦。咁呢一度咧實用面積就457尺啊。咁咧喺價錢上面咧，業主叫價咧就620萬。
咁但係我哋可以留意翻喎，海淀軒咧最低成交嘅時候咧，嗰個成交價錢係550萬啦。咁咧係今年年頭左右啦。咁海淀軒嘅單位咧都係成交緊580萬啦。但係有啲咩原因令到佢哋而家叫價去到620萬？咁即係足足反價都反咗差唔多成40萬至到70萬啦。啦個廳入則咧就會比啱啱嗰邊好用好多嘅。咁你哋會見到客飯廳都分明嘅。咁呢度係廚房位啦，咁呢個走廊入去咧就係睡房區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呢度就做咗電視牆，咁樣咧對面呢度咧就可以做翻 sofa 擺 sofa，咁樣咧食飯台呢邊就係擺翻呢度嘅。睡房區呢度睇翻啦，咁大家留意翻呢個單位咧係有樣嘢咧係我覺得都需要留意嘅。咁細房呢一度咧就整咗一個日牆嘅衣櫃，再加一個地櫃啦。咁如果下一個買入嘅買家，佢哋可能未必啱用，或者佢哋想全新翻新嘅話，咁呢個時候咧你喺翻新嘅時候嗰個成本會貴咗。點解？因為佢入咗牆啦，咁你拆完佢之後啦，咁佢嗰個嗰啲牆嗰啲石屎位咧會剝落嘅，咁咧到時候咧會增加翻你哋嗰個裝修嘅成本，所以呢樣嘢要留意。咁之後嚟到主人房呢度啦，佢嗰個衣櫃啦，就同埋佢嗰個大嘅床啦，都係入咗牆嘅。咁所以如果變咗大家係中意二手單位，咁就要留意翻嗰啲入牆家私多唔多啦。咁如果多嘅話啦，咁你哋嗰個重新裝修嘅成本咧係會多好多嘅。咁我哋而家出嚟露台度望一望啦。咁咧，如果喺露台呢邊咧，我哋就會見到隔離呢度有塊地裂緊啦。咁咧喺4年之後，2030年，我哋屯門第16區嘅泳池地鐵站就會喺呢一個位置落成。咁咧由我哋呢個屋苑行過去咧，只需要一條馬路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就可以諗翻點解年頭嘅時候咧，我哋呢個屋苑都仲係做緊580萬，但係去到半年後嘅今日，啲業主而家反價反到去620萬啦。咁究竟呢個地鐵站係點樣帶動我哋嘅樓價上升啦，同埋業主嘅心態點樣咧？咁大家就可以拭目以待，或者大家可以去思考一下，諗一諗啦。而家上集已經完咗啦，咁大家記得一定要睇埋我嘅下一集，同埋一定要讚好，同埋咧留言話俾我聽你哋嘅意見啊！咁咧下一集咧，我將會帶你哋睇埋泳池區最新樓齡嘅二手屋苑御海灣啊！好啦，拜拜。